大家好，我係阿遠，我係阿燕，歡迎大家收睇阿爸家姐。家姐，我哋今日嚟到邊一度啊？Moko 新世紀廣場係咪啊？我哋今日係咪食拉麵啊？唔係我哋今日終於都唔係食拉麵係嘛？我哋今日食乜嘢？食燒肉。今日食燒肉喎。咁啊，唔知道大家揾到大家嘅 comfort food 未咧？咁啊，我嘅 comfort food 好明顯咧，就係食拉麵啦。家姐，你嘅 comfort food 係乜嘢？雪糕啦。雪糕啊！燒肉咧好大機會會成為咧普羅大眾嘅 comfort food。原因就係因為咧一啲強烈肉味嘅食物啦，咁特別係燒味啦、炸雞啦或者燒肉啦呢類咁樣嘅食物咧，食嘅時候咧係好容易咧產生呢個幸福感嘅。係啦，特別咧係如果咧你食嘅時候係配白飯食嘅話咧，就更加正啦。Nice。咁咧，我哋今日食呢一間咧就係燒肉拉。咁啊，燒肉拉嘅咧，其實咧，哇，好犀利喎，知唔知啊？佢喺香港咧，一共咧有24間分店，同埋咧佢係主打大眾市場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個 budget 唔係太多嘅話，100蚊樓下已經食到一餐燒肉嘅話咧，佢絕對係一個平靚正嘅選擇。咁至於咧，咁既然佢咁抵食啦，咁平啦，咁佢會唔會好服咧？咁我哋等間試完之後再話俾大家聽，跟住我哋嚟啦。今日係平日。呢間店開11點半，我哋大概12點半就到店。本身諗住都唔使排隊啩，點不知去到嘅時候已經坐滿晒，似乎呢間店都幾受歡迎喎。今日除咗家姐之外，妹妹都嚟咗客串。因為要拍攝嘅關係，所以我哋就要求一張4人台。如果坐吧台就唔使等咁耐。我諗大部分去食燒肉嘅人都會食牛肉㗎啦。如果係揀牛小排同埋牛扒嘅話，就會貴少少。如果係揀牛五花或者係牛板腱嘅話呢，就會平啲。正常食量嘅話，200g 肉已經夠食噶啦。等我都講下今日點咗啲咩啦。因為今日想抵食啲，我哋就先點咗牛五花套餐200g，再嚟就係牛五花同埋豬五花腩嘅雙拼套餐，都係200g。最後就係3部合奏套餐，佢係由豬五花腩、豬肩肉同埋雞腿肉組成嘅。最後 check 下個購物車，如果冇問題就撳確認同埋落單，咁就 OK 㗎啦。除非係坐吧台，如果唔係2個人就 share 一個爐。轉頭揾家姐介紹下啲調味料先。有韓式辣醬、胡麻醬，仲有鹽，一定要有嘅。有黑胡椒、原味 BBQ 醬、酸香醬醬，有鹽味醬，仲有辣味雙醬。落咗單之後，大概10分鐘度，我哋嗌嘅套餐陸續上台啦。肉嘅質素我覺得都算唔錯啦，同埋個份量都唔少嘅喎，200g 似乎都夠食。點套餐嘅話，仲有湯、沙律或泡菜同埋白飯，準備開燒啦。以往我哋一家人出街食，我多數都未必揀燒肉，因為我好怕佢嗰陣油煙味啊。但係呢間店就唔同啦，我哋燒到最後嘅時候，發覺身上面一啲油煙味都冇，個抽風系統非常之強啊。家姐食燒肉最中意就係點鹽同埋鹽醬。其實如果啲肉夠新鮮嘅話，就咁點鹽同鹽醬已經好好味噶啦。我個人口味嚟講，除咗鹽同鹽醬，仲中意點帶辣味嘅醬汁。呢個我自己知，好勁呢個唔可以唔睇咯，唔得。燒下食下，家姐碗飯已經清得七七八八啦，似乎佢今日都幾肚餓喎。成碗飯差唔多清晒嘅時候，發覺仲有一半肉喎，似乎係時候加飯啦。講開加飯，呢度有一個優惠喎，只要你係點套餐嘅話，你就可以無限追加白飯，相當之抵食啊！呢度嘅牛五花切得唔算大塊，但係好處就係幾襟燒喎。2個女就飽飽地啦，剩翻落嚟嘅就等我燒埋佢啦。
點啫？我真係影你嘅時候啊，你有咁生鬼啊好啊！我高機影你嘅時候咧，你又鬼咁怕醜係咪？喂，你頭先唔係好生鬼嘅咩？個鏡頭想影妹妹佢就縮埋一邊，但係一唔影佢嘅時候，佢就彈出彈入。媽媽叫家姐做一個10分嘅表情嚟睇下，你睇下佢點表達。食燒肉其中一個樂趣就係你可以配搭唔同嘅醬，試下唔同口味嘅燒肉，睇下邊樣鍾意多啲。經過爸爸一番努力，終於都燒晒所有嘅肉啦。我哋又係時候飲啖水，抹抹嘴，準備離開呢間店啦。我哋今日4個人食，一人都唔使100蚊。呢一張單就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好啦，我哋食完啦，我哋食完呢個燒肉 like 啦。不如我哋一人講一樣中意呢一間店嘅原因啦。啲肉好食咯，佢鹽醬 OK 啊。鹽醬 OK 同啲肉好食。發現咧，原來咧你幫襯任何套餐嘅話咧，你可以無限追加白飯嘅喎。呢樣嘢係相當之好。咁咧，其實本身咧已經係幾抵食㗎啦。咁佢再加上無限追加白飯咧，就更加抵食咯。俾分啦。咁啊，家姐先啦。4分。OK。咁爸爸都覺得大概都係4分咁上下啦。呢一間店咧嘅肉咧並唔係10分高級嘅，係啦。咁佢個價格咧其實都反映咗㗎啦。如果你係好想食一啲好靚嘅肉嘅話咧，咁佢就未必係你想去嘅餐廳啦。但係如果你話你想平地食一餐又幾滿足嘅話咧，呢一間絕對係非常之好嘅選擇。時間到呢一度咧都差唔多啦。有關今集嘅資訊，我會全部放翻喺下低嘅資訊欄嗰度。如果中意呢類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同埋咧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仔啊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如果你成日唔知帶小朋友去食乜好，呢個頻道就啱晒你啦！記得訂閱我哋啊！下次見。